首先我哋去到太和火車站呢 A 出口太和廣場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前往去準備攞 local bike 嘅。咁入到太和廣場之後呢，跟住呢個商場直行呢，接近右手邊呢Big C 一間連鎖店嘅側邊有個樓梯呢，就落下邊嘅，呢度見到 Big C 有條樓梯向下落。攞樓梯之後呢，跟住喺下邊呢，我哋會見到右手邊呢，直行少少呢，見到麥當勞嘅斑馬線。咁我哋通常都約喺呢度等嘅，有啲朋友咁樣先到先等，跟住再去攞單車。咁麥當勞嘅對面呢，有條斑馬線嘅，咁過咗斑馬線之後呢，就轉右。咁轉右之後冇幾耐呢，會經過橋底嘅火車橋底嘅，一路向前行。間中會見到啲人踩緊 local bike 嘅，咁我哋而家去集中最多 local bike 嘅地方。過咗橋之後呢，咁前面有個紅綠燈過馬路嘅，咁我哋可以轉右過紅綠燈嘅。轉咗紅綠燈過右之後呢，再直行呢，就會見到好多 local bike 嘅啦。呢度就廣福橋啦，跟住向前行啦，沿住林村河美景啊。咁呢度廣福橋之後呢，咁樣跟住前邊呢，就好多大量嘅 local bike。夏天呢，就會見到好多鳳凰木添嘅，紅卜卜呢啲全部都係鳳凰木。咁上咗條樓梯，已經見到有 local bike 啦。咁上咗條電梯，跟住側邊下邊呢，有兩個品牌啦，local bike 同埋另外一隻佢哋嘅其他嘅共享單車。咁通常呢，我哋喺度用個 Apps 咧，跟住去攞車，攞完車之後上咗去呢，跟住冇幾耐呢，就轉左啦。轉咗之後呢，我哋會過咗斑馬線過對面，見到消防局嘅會。消防局側邊呢，又有另外一個景點喎。就係呢個大埔嘅龍墟。其實喺頭先廣福橋側邊呢，其實另外都有兩個景點可以去嘅，可以行大約5至10分鐘啦。火車站博物館啦，咁同埋呢個，見到啦，見到龍墟啦。咁另外仲有一個文武廟啦，喺富善街嘅。咁呢個其中一個景點啦，就係呢個呢個太和墟嘅龍墟。咁呢度有單車徑嘅，直落啦。咁單車徑之後呢，就向前落呢，就落隧道嘅。攞隧道之後呢，就係轉右呢過隧道之後呢，就係我哋一笪地方呢，叫做太湖花園嘅，一路都係單車徑嘅。過隧道之後轉咗啦，右手邊呢，就係太湖花園。咁過咗太湖花園呢，有個斑馬線嘅，咁過對面呢，就帝欣苑啦。咁第一都有單車徑嘅喎，咁沿住帝欣苑呢一路好靚嘅景色啦，咁又可以去翻林村河附近嘅，一路都係單車徑嘅。帝欣苑側邊梅樹坑啦，呢度就係，咁風景都好靚下嘅呢度。跟住去咗帝欣苑嘅外圍啦，跟住一路直去啦，就出翻去出邊馬路咧，就貼左，跟住轉左，都係單車徑，基本上係圍住帝欣苑、大埔花園。過咗帝欣苑之後，前面呢就大埔花園，一路都係單車徑嘅。間中有啲馬路要過咯，要小心啲啦咁樣。跟住前面呢，另外一個景點啦，就係呢個大埔嘅集水區。呢個集水區呢，係叫做梅樹坑三道坑集水區。左手邊呢，就係集水區啦。咁如果有需要集水呢，會將個水壩呢會吹起咗條水柱咁樣，一個氣柱。閘住啲水，咁右手邊呢，就個艇叫快樂亭嘅，亭下邊有隧道呢，啲水道呢，就可以啲水流去船灣淡水湖咁遠嘅。好啦，到咗三道坑呢個儲水站，跟住前面呢，就通常去康樂園嘅話呢，我哋可以繼續轉右過康樂園嘅，咁但係我哋呢，就選擇轉左呢，就去林村許願樹，跟住再途經許願樹之後就去香草農莊。好啦，單車徑呢嚟到呢度呢，就大致上呢，就差唔多去到尾聲嘅啦。咁但係我哋而家落隧道啦，咁落咗隧道呢，轉右就去康樂園方向嘅。咁另外單車徑，嗰邊有 Fusion 啦，有超級市場添。咁我哋唔轉右啦，我哋轉左啦，經過橋底，準備前往呢個林村許願樹。
咁陣間有一段路呢，我哋建議呢就可以考慮推車嘅要，因為就冇單車徑啦，咁安全少少呢，我哋可以一路推住單車慢慢去呢個林村許願樹，欣賞下林村許願樹嘅少少風景啦咁樣。咁嗰度又除咗有許願樹啦，咁仲有愛丁堡獎勵計劃嘅 building 啦咁樣。我哋拍攝嘅當日呢，落咗場雨咁樣，好啦，過隧道啦依家。入埋隧道之後呢，冇幾耐呢，就應該差唔多去到我哋嘅單車徑嘅完結啦。咁我哋開始就可以考慮喺行人道度慢慢推車去許願樹嗰度，大約10分鐘唔使嘅，應該10分鐘唔使嘅，咁就可以去到許願樹廣場㗎啦。就快去到單車徑嘅完結啦。好啦，完結咗單車徑之後呢，呢啲路呢就係行人路嘅，原則屬於。咁我哋有時呢就建議呢就推車啦，呢度。好啦，跟住過對面一個士多嘅，跟住過對面之後呢就向前行啦。經過咗呢個巴士站之後呢，就轉右上去許願樹廣場啦。許願樹廣場呢，我哋會見到呢有幾支旗啦，有個大廣場啦，跟住有個牆壁呢寫住呢個許願樹廣場嘅，有3支旗嘅，好多時舉行升旗禮呢都係呢度舉行嘅。咁前面呢都呢度 building 呢就愛丁堡獎勵計劃。過咗呢個 building 之後呢，右手邊呢沿住馬路呢，咁有個公廁嘅，左手邊係天后廟，右手邊公廁。喺公廁嘅中間側邊呢，有條巷啦，呢度落去呢就可以直達下邊嘅林村河啦。如果有時間，頭先個公廁都可以參觀下嘅，嗰個銅獎公廁曾經得獎嘅，香港3大公廁冠亞季軍，係攞季軍嘅，都幾靚下㗎。咁落去呢條行人路落去斜都幾斜㗎，落咗去之後呢，就到達咗我哋嘅林村河。咁我哋可以慢慢欣賞呢度景色，一路踩住，一路慢慢睇下河畔嘅景色啦。會經過啲唔同嘅橋啦，跟住仲會見到前面有機會見到魚梯添嘅，魚梯係俾魚逆流而上產卵嘅地方。一路沿住山河景色，過咗魚梯啦。嗰魚梯冇幾耐呢，就可以去到我哋香草農莊嘅嗰條橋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喺嗰度停低嘅車啦，擺翻嘅車喺我哋嘅 local bike 嘅指定地方。嗰度應該通常我哋會初步構思會擺喺香草農莊停車場嗰度。咁呢度離遠呢，就望到我哋香草農莊嘅茶居啦、蜜蜂嘅養殖場啦，我哋嘅都係香草農莊嘅。呢條橋轉右就係㗎啦。不過我哋呢會轉左，將架車呢擺喺我哋嘅香草農莊停車場指定位置。咁啊到咗我哋香草農莊嘅指定範圍啦。右邊蜜蜂場啦，再右邊香草茶居啦。係啦，我哋嘅單車呢，嚟緊呢會指定地點呢會擺喺香草農莊，整好咗之後呢，有個平地就會擺喺右手邊呢個位置，就係香草農莊停車場擺 local bike 嘅地方。希望大家享受今次嘅旅程。